都有嘅係咪？講咩好咧？hi 我想講嘅就係、我覺得我哋嘅關係好特別咯，即係所謂嘅，我覺得同一般粉絲，即係我諗唔止係我自己嘅，即係我覺得我哋 Mirror 同大家關係同一般粉絲同偶像嘅關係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唔同，即係大家好似睇住我大，即係一直見住我經歷唔同嘅嘢，有唔同嘅成長，做唔同嘅事情，一步一步咁樣去一路 build up 唔同嘅嘢，見到可能我有啲地方做得好咗，有啲地方可以再進步，見到我嘅個人嘅優點，見到我個人嘅缺點。但係可能最令我呢一年最深刻嘅感覺就係、大家真係令我明白乜嘢叫做無條件嘅愛，即係我覺得大家真係好愛我，而呢種愛係超乎常理，超乎係咯，即係正常人嘅認知，即係大家十分之包容我所有嘅事情，即係好愛我呢一個人，所以令到我都可以一直喺大家面前去展現我唔同嘅面貌、唔同嘅感受，咁所以我知道呢種愛係有幾難得，同埋有幾難先可以咁愛一個人，仲要我哋成日都隔住咁遠嘅距離，但係都令我好充分咁感受到你哋對我嘅愛，所以真係好多謝大家，好感謝大家咁愛我，亦都好感謝其他各位咁愛我哋 Mirror 嘅每一位，真係好誇張㗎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繼續陪住我行，我都可以繼續陪住大家行，然後繼續見證住我哋經歷每一個 moment， 即係我哋嘅人生仲有好長嘅時間，唔知道將來我哋會經歷啲咩，會去到一個咩嘅場合，一個咩嘅地步，會成長到去一個咩嘅情況，乜都唔知。但係我覺得呢個正正都係我哋最特別、最有趣嘅一樣嘢，就係一齊去經歷呢所有嘅事情。所以我相信我哋而家經歷嘅所有嘢都係一個過程，我哋就一齊好好 enjoy 呢個旅程。多謝。OK。